Hello，歡迎大家嚟到 Free Singing 啊，我係 Tan Sir 啊，咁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聽一聽呢個 Warner Go 嘅音樂會入邊咧，陳蕾啊，佢去唱佢嘅同門嘅係咪叫師弟啊？MC 張天賦嘅小心地滑啊，咁咧哇，我點解會揀呢個 live 嚟講咧？因為我覺得咧好特別啊，呢個小心地滑嘅版本，因為係陳蕾係本身自己佢唱歌同埋佢嘅作品咧都有帶咗一個好強烈嘅個人風格嘅，咁所以咧今次佢唱呢首小心地滑咧，又完全帶出咗呢首歌嘅一個新嘅境界，或者我覺得係一個新嘅感覺啊，所以我覺得好值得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同埋講下佢嘅唱法同 MC 有咩唔同啦，同埋有啲咩做得好嘅地方。我覺得陳蕾呢個演出唱得非常之好噶，咁啊佢其實成件事個感覺好有壓台感，亦都好有佢自己個人嘅風格落去，好似彷彿將呢首歌唱出咗個新嘅版本咁樣，就屬於陳自己嘅版本嘅風格啦。咁我覺得好正，我想同大家分享，同埋從中大家又可以即係對呢首歌又多咗一個層次嘅了解理解，等你大家去唱呢首歌嘅時候咧，又會可以唱得更加好咯。咁咧，我哋今日咧就嚟去聽呢個陳蕾版嘅小心地滑啊！我哋先聽頭半首先啦，或者個 verse 先。天想我善良，來是沒人問為何走到人間爭眾公道，但惡霸個個當街舞蹈，是我期待人沒仇報，天台追討，活得不好，亦賭不到，誓與壞人們鬥詞在入肚。OK， 我停一停呢度先。哇，我覺得真係好有佢自己個人風格啊！呢首即係佢唱得真係好特別啊，好似突然間我覺得呢首歌好似唔同咗咁樣。因為咧，我覺得咧有啲要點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首先第一咧就係我覺得陳蕾咧佢唱呢一個段落咧，你會聽到對比起 MC 張天賦去唱呢一個段落，即係一開頭呢個段落比較靜啲嘅段落嘅時候咧，MC 嗰個處理手法係比較似係好似喺你耳仔邊講嘢，即係比較淡然，但係有少少幽怨嘅感覺，即係有少少即係好淡然嘅感覺去講呢段嘅嗰個歌詞嗰個講古仔咁講嘅。咁但係咧，我覺得陳蕾咧唱出一個新嘅感覺就係佢唱到一啲空靈感出嚟啊！因為咧佢唱歌嘅時候有一樣嘢做得好好嘅，就係佢不嬲其實佢自己作品入邊都做得好好嘅，就係佢唱歌嘅時候個 groove 啊個節奏感好好嘅，即係佢唱歌嘅時候會令到人哋有一種空間感，同埋你會聽到落去覺得咧你會俾佢帶動到個節奏感，跟住佢想一齊去有種好似喺空氣入邊漂浮嘅感覺啊！即係漂浮嗰個 flow，佢唱得好正嗰個 flow。咁我覺得呢個係佢唱歌同即係本質上同 MC 係有啲唔同嘅。MC 唱歌係比較定啲嘅，但係咧陳蕾唱嘅時候咧個動感咧會更加好突出啊！我覺得成件事哇令到呢個低音部分呢個位置咧即係升華咗，我覺得即係令到佢呢一段咧冇咁悶。即係我唔會話我等佢 chorus 先爆發，我覺得呢度前面呢一段都有佢好聽，即係個唱得出嗰種旋律嗰個空靈感啊，同埋咧有另一種幽怨嘅感覺啊，就好似女仔角度去即係呢首歌就有少少係嗰種叫做發泄嗰種怒氣啦，同埋即係點樣去即係叫人哋小心啲啊咁樣嗰種感覺，有另一種幽怨嘅感覺，我覺得唱得好好，我覺得佢好適合陳蕾喎。其實我覺得呢首歌都完全係一個新嘅版本啦，咁唱得好好啊！咁我哋繼續聽埋落去先。你話變為更熱補萬箭難道有用？起碼今晚輸他的入睡無懼打風，行雷和行路會滑痛。係你聽到佢唱歌好有嗰個曲線嘅，即係嗰個風，同埋咧佢唱嗰啲好密嘅字咧，佢依然可以保持到每粒字佢都咬得好清楚。咁呢樣嘢又係做得好犀利嘅地方。但係咧，你會發覺陳蕾佢一貫嚟講，佢唱歌咧，尤其是呢啲節奏感比較急促啊，同埋嗰啲旋律嘅歌詞比較密一啲，多啲短音嘅時候咧，即係比較急促嘅位咧，其實佢唱歌時候有個技巧嘅，就係大家都可以學起嚟嘅，就係其實唱歌咧唔一定個咬字，即係個咬字清楚，同埋佢咬得快。即係其實你唱到一啲旋律比較密嘅地方嘅時候咧，你要唱嘅時候咧，你係要即係你要保持到個咬字係清楚，但係又要快咧。其實咧，你個感覺有少少好似掠過咁，但係其實又唔係真係掠過，因為其實你每個字個咬字動作咧，你都要做清楚嘅。咁呢樣嘢咧，陳蕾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所以令到成件事咧，好有佢自己嘅風格啊，即係咁樣嘅感覺啊。咁我哋聽埋落去 chorus 先。世界都有地板，別不小心望少一眼，若
日水一灘，分辨到宗教為害的，總會有萬踏撞落地像。好多，我覺得咧佢呢度用咗好多真假音嘅轉換啊，但係咧佢又轉得好流暢，好舒服，哇，好正，完全係一個新嘅感覺。其實佢用假音嘅位置係比 MC 要做得多㗎，即係佢轉真假音嗰個位，其實係會有少少似佢平時佢唱其他佢自己嘅作品嘅時候都有做到呢件事嘅。咁因為呢首歌咁佢女仔升咗 key，即係將原本 MC 嗰個 key 再升高咗去唱，所以咧多咗啲高音位係可以用假音去處理。咁佢咧唱嗰個真假音轉換咧，你要令到有一種幽怨，即係好似一種有少少哭腔，但係有一種幽怨嘅哭腔嘅感覺啊！咁咧完全就哇，將呢首歌帶出一個新嘅感覺喎，超級好聽。但總須會晚，時辰未到的，總有一環。你要聽到個假音，其實佢處理得好好嘅。佢唱時辰未到的，總有一環。其實佢唱嘅時候咧，嗰個動感係好強嘅。嗱呢個我頭先示範，我坐喺度唱啦，咁就可以好難唱到即係 exactly 佢咁樣啦。但係你聽到佢唱嗰個假音位咧，其實佢好夠氣嘅。點解咧？就因為佢唱歌嘅時候咧，佢好識得用嗰個節奏感、嗰個動感、個 dynamics 做得好好嘅。咁所以咧，佢唱嘅時候咧，會令到人哋有一種咁漂浮嘅感覺嘅，可以帶動到你唱個聽，即係觀眾咧聽嘅時候有種俾佢帶動咗嘅感覺啊！咁樣呢樣嘢好好聽，唱得非常之好。其實陳蕾嘅唱功真係當而家即係香港嘅樂壇即係數一數，真係唱得好好。同埋佢嘅歌其實好多其他佢自己嘅作品咧都係好難唱嘅，所以咧係得佢即係可以咁講係得佢自己，所以非常高質啊！我覺得呢個翻唱真係超好聽。明白到好人們無力撐到有業力如大手在暗中的唱，好穩陣，其實佢個 live 真係唱得。多得過隕石，遇少大病又能避嗎？和愛下一代，全部凝看中只得你吧。哇！佢呢度咧仲做咗個 build up 嘅，就係佢唱嘅時候咧，就你聽到嗰把聲咧，好似比前半段嘅時候咧沉咗嘅 deep 咗嘅。其實佢唱嘅時候咧就用得更加多佢全身嗰個 projection， 即係佢將個聲音再放落啲嘅，所以個感覺咧成件事咧願報應看中只得你吧，同埋佢前半段唱願報應看中只得你吧係好唔同嘅，所以咧哇佢做到個層次嘅遞進，所以呢樣嘢又令到哇呢首歌咧佢唱出嚟咧又多咗變化，我覺得呢樣嘢真係好犀利，非常之犀利。不要講我知道黑共白人類基本定律，原來是個謊話。哇，超級正啊！佢呢度完全就係將全身嘅聲音嗰個 project 晒出嚟嗰個能量，同埋我覺得有一樣嘢做得好好就係其實佢拍子係唱得超級好嘅。咩意思咧？個重拍個 attack 咧，佢係punch 好 punchy 嘅，好 tight 嘅個 timing 係做得好好嘅。呢樣嘢咧，大家都可以學習下嘅。唱歌咧，通常我哋咧唱到首歌曲嘅後半首咧，其實同前半首係會有個 build up 嘅。咁通常咧就係嗰個編曲上咧就係會入咗個鼓啦。咁咧通常入咗鼓嘅時候咧，同埋呢首歌個鼓仲要特別長特別勁嘅。咁咧所以咧大家咧就要留意咧，就唱歌咧去到有鼓嘅位置嘅時候咧，其實係同前半首冇鼓，即係冇一個節拍樂器落嘅時候咧，嗰個感覺咧係唔一樣嘅。其實你前面就天想我善良，佢後邊就唔多得過隕石，無語笑大病就能避嗎？其實你要唱嘅時候要緊湊啲，個 punchy 啲，你先至可以唱到首歌嘅力度出嚟。咁呢個就甚至係對你唱後邊即係 chorus 嘅一啲高音位，其實呢樣嘢都係好重要嘅。所以大家咧記得多多留意咧，唱歌嘅時候個節奏感其實係好重要咁。而陳蕾咧 demonstrate 到一個好好嘅示範出嚟俾大家聽嘅，所以大家咧即係可以學下嘢啊！即係又既係欣賞陳婉，亦都可以中意唱歌嘅朋友可以從中學習多啲啊！譬如你天理亦
仍沒法推翻。其實佢唱得好好嘅就係佢咧，我覺得呢樣嘢咧，佢有少少，如果真係要比較咧，佢比 MC 做得好嘅一樣嘢就係佢冇用啲死力去唱呢啲力量嘅位置嘅，所以即係佢唔會唱天你亦沒法推翻，即係佢唔會用好多喉嚨嘅力去做呢個 attack 嘅，反而咧佢係用嗰個節奏感，天你亦沒法推翻。其實佢係用緊一個節奏感嘅個 attack 去做嘅，所以呢樣嘢係好高，即係個好高嘅技巧嚟嘅。咁所以咧，大家咧就可以留意多啲咧，就係點去處理呢一啲咁嘅重音同埋一啲爆炸力嘅位置啦。哇，好正啊！哇，好有型啊！同埋佢個台風又好壓台啊，好壓台感啊，好正好正。還跳小貓，請看地板，別不小心放少一眼滴水梯間，抽或洗手間，遺害的總會有晚踏錯，落地像碎蛋，好好吃飯，月光照住我，等你面談，對解仍然未悔，一無仍然未散盡，未盡漫長受傷，病到你千好好聽啊，好勁啊！嗱，雖然咧佢臨尾嗰個咧個假如仍然未音嗰度咧，即係假如仍然未嗰個位咧，其實咧就可以試用，如果用個真聲爆上去咧，咁就更加正啦。其實佢個力量應該做到嘅，不過佢可能佢唔想去咁做啦，佢選擇咗用個假音去。但係佢音口應應個音字咧就都有唱到真聲嘅，不過佢有少少音口佢有少少音咁樣，即係用咗一個少少玩味比較重啲嘅方法去處理，但係絕對唔係話佢走音或者咩啊，佢係用一個玩味嘅方法去做一種怨婦啊，即係有少少癲癲地嗰種感覺。哇！我覺得陳雷即係其實佢嘅唱功真係爐火純青，佢完全將呢首歌我覺得帶入咗一個新嘅叫咩啊，即係演繹出一個新嘅風格同埋新嘅境界。我覺得咁呢樣嘢其實咧，佢嗰個節奏感佢唱呢首歌嘅時候，你 feel 到佢好壓台，佢企喺度，其實佢企喺度佢唔係就係企喺度，其實佢企喺度係有一個氣場喺度，佢有個節奏感喺度。咁呢樣嘢我覺得真係好老實講，佢甚至係比 MC 更加好。咁當然啦，佢年紀都大啲啦，佢經驗都充足啲啊。咁所以咧，佢喺個台上面其實嗰個壓台感咧，其實係強好多。佢個經驗，佢個能力係好強嘅。咁呢樣嘢咧，就係做得好好嘅地方。所以咧，其實咧，大家去聽呢首即係陳雷嘅呢個版本嘅時候咧，可以向佢多學習佢唱歌嘅時候嗰個節奏感、音樂感，處理一啲真假音好順滑，同埋佢最重要嗰樣嘢就係佢唱歌咧好有 momentum。佢唱歌個動態係佢將嗰首歌嘅旋律啊、拍子啊嗰個速度啊，佢係跟到好足嘅，佢係將首歌個旋律真係完全勾畫晒出嚟嘅。咁所以咧，呢樣嘢係好難得，係一個唱功實力非常之雄厚，所以我真係好欣賞佢呢個 live 唱得超級好。咁啊，呢首歌其實 range 又好闊啦，前面又好低，後邊又好高，其實佢都 handle 得好好，同埋佢又可以做到一個鋪排，就係由前半段嘅用一個輕啲半身嘅聲，即嘅 projection， 去到後邊咧就啲人成日講個 chesty 啲，其實就係講緊佢用晒全身嘅 energy 啊，同埋嗰個project 晒全身嘅聲音，所以咧把聲係雄厚啲嘅。後半首唱嘅時候，亦都處理得好好，同埋入咗鼓之後，佢嗰個所有 timing 啊，全部唱得好好，個重拍入得非常之準，同埋好爽。同埋佢做一樣嘢做得好好，就係佢因為呢首歌嘅旋律真係好快嘅，啲字好密嘅，所以咧佢個咬字處理得好好嘅。佢係啱啱好做到嗰種好輕輕地咬，但係咧又唔會話咬得 too much 啊，又唔會話因為個咬字令到佢拖拍，而係佢唱得好好，有少少感覺好似懶係有少少攣攣地嘅。好有型嘅感覺，但係咧佢又唔係真係掠，其實你就算唔睇字幕，你都可以聽得明晒佢唱乜嘅。呢個亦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地方。咁佢將呢首歌演繹得非常之好啊！哇，真係好犀利。咁咧今日呢個分析咧就去到呢度啦。咁大家咧如果覺得咧即係喺下邊留言啦，咁啊記得有禮貌理性留言啦。咁咧大家又可以講下自己即係睇完呢個分析，又或者聽完陳雷呢個 version， 你覺得又點咧唱得？咁你又可以喺樓下 comment 同埋交流下。咁啊大家如果中意咧呢一個分析
咧，可以俾 like 啦、share、comment、subscribe 嘅。咁咧就下一次出影片嘅時候咧，就會通知大家啦。咁咧希望大家咧就可以喺呢個影片度又學到啲嘢啦，即係點樣去唱好一首歌，尤其是呢首《小心地滑》啦。我相信好多朋友咧都想挑戰唱好嘅。咁咧咁啊，希望呢個影片可以幫到大家啊。咁咧如果大家咧中意睇一啲咩，想我講一啲咩嘅歌手嘅分析啊，或者一啲唔同歌曲嘅分析咧，亦都可以喺樓下留言我知啦。咁我盡量希望可以滿足大家啦。咁啊，當然啦都要睇翻實際情況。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個影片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